如果你得一日喺澳門，你食啲咩？好多人嚟澳門玩都淨係會去一啲遊客區嘅地方，但係我覺得澳門好多好嘢食呢，都係收埋喺呢啲民生區嘅小店入邊嘅。例如我哋今日介紹嘅呢間轉角咖喱，佢喺我心目中有澳門咖喱 Top 3嘅水準。一入嚟你就會見到成埲牆都係唔同嘅 figure， 咁佢嘅咖喱同埋 figure一樣都係好多選擇嘅，主要有日式同埋泰式。我個 friend 就嗌咗日式漢堡扒加呢個蒜香黑咖喱，你見到佢呢個擺法係好多食水嘅，但係呢個漢堡扒真係好 juicy， 佢入邊應該係落咗比較多嘅脂肪，所以食落去呢口感會比較綿密順滑。同埋我覺得佢呢個黑咖喱係十分之優秀，佢會比較重口味同埋辣，但係攞嚟撈飯呢係好爽嘅，食到我個 friend 發晒癲咁。我就叫咗呢個甜口嘅日式咖喱豬扒飯，整體嚟講呢個就不過不失，應該叫我個 friend 嗌呢個，之後我嗌佢嗰個。題外話，我覺得呢個薯角炸得好好食。整體嚟講，我覺得呢間嘢都係十分之唔錯嘅，佢每一個環節嘅食物都做得好好，同埋我好中意佢嘅裝修啊，好溫馨，好似翻到屋企咁。希望下次嚟可以食埋佢泰式嘅咖喱。今日係咁先，下次再介紹唔同嘅澳門小店俾大家。Sayonara。